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黎明新时代频道，我是刘文杰。有一个脑退化或者是叫做帕金逊的专家，他呢就是去了白宫，更加呢就是证实呢其实是跟了拜登的医生啊各方面的人员啊就去见面啦。然后呢有一件事是很奇怪的，就是白宫的发言人就说没有啊，他是过来啊。但是他是见了拜登的医生，但是没有医拜登的，没有这样的事啊，这样。但是呢拜登你知道啦，你知道他现在其实是返老还童这样的啦。这个老还童呢，是不是这个返老还童呢，他突然之间就好像是讲了一些真话，讲了一些真话这样的事。咁啊，陣間都會同大家一齊去睇睇嘅 ，OK？ 睇下佢講咗啲乜嘢，睇下佢係咪一啲嘅，即係已經腦退化到，即係白宮發言人又話冇醫佢啊嘛，冇醫啊拜登啊嘛，但其實係冇醫啊拜登定冇得醫咧，都差好遠嘅。我哋陣間一齊去睇睇。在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鈴鐺仔，揀個全部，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嗱，呢個咧係要綜合7月7至到7月9號嘅報導嘅，呢個報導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多人去留意嘅喺外國嗰邊啊。咁就係話喺7月7號嘅報導就話帕金遜同埋腦退化嘅權威專家曾經係去過白宮，仲要係會晤過拜登嘅醫生添。英美兩個嘅國家嘅傳媒喺禮拜6號嘅時候，即係大約我哋7號嘅時間啦，就報道就話啦，喺白宮嘅訪客記錄裡面顯示，馬里蘭州嘅沃爾特里德嘅德國軍方的醫院的帕金遜病學，還要是腦退化的權威專家，叫做坎德勒，他在去年8月以來呢一共是進入過白宮8次，即是平均個零兩個月就要入白宮 一次，其中的7次仲要是跟白宮和醫院之間的聯絡官員是見面，就是說他是個目標，其實他是一些白宮的重要人物，就不是這些不重要無關痛癢人物。而在今年1月7日的一次去白宮到訪裡面，是曾經跟拜登的醫生、私人醫生是見過面。根據白宮他們的訪客記錄來看，坎納德他最近一次到白宮是3月底，而在1月7日的時候他就去到白宮和拜登的私人醫生奧康納是會面。沃爾特里的德國軍方醫院的心臟專家阿特伍德亦都係喺嗰個嘅叫做會面嗰度係一齊見過面傾過偈嘅。奧巴馬政府同埋特朗普時期嘅白宮醫生傑克森，佢就話啦，白宮醫生即係其實就係講緊拜登嘅私人醫生啦，佢嘅主要職責就係保障總統嘅健康，因此佢作為奧巴馬同埋特朗普的白宮醫生呢，即是他們的私人醫生，總統私人醫生呢，就認為這個會晤基本上都已經是跟這個總統有關，而不是跟其他人有關。拜登日前接受訪問的時候，他被問到，喂，你會不會和有沒有做過一些全面的神經學和認知評估啊，認知評估即是腦退化性啊等等的事啦。跟住他就說，我自己來說呢，我每天都有接受這些認知測試的，每天都有接受喔，
每天都有喎、啊，係咪？咁跟住佢就話好似發現到自己講錯嘢啦。佢就話呢啲測試唔單止係喺競選裡面嘅，仲要係管理全世界啊！我而家管緊全世界啊！即係雖然美國咧嘅領導人係黐黐地嘅，佢以為佢自己管理緊全世界，但係 sorry 唔係咯。跟住主持人就覺得點解你講啲嘢怪怪地嘅？即係問非所答，首先答咗，跟住就問非所答咁樣，點解怪怪地？跟住就追問佢：你係咪進行咗特定嘅認知測試㗎啦？係咪接受過有訓練質素嘅神經科醫生嘅檢查？咁佢就冇正面回答，就唔係頭先咁樣。OK， 佢就話：冇人話俾佢知要做啲咩測試喎。總之佢而家嘅工作就已經係可以證明佢係唔需要接受測試，唔需要向人哋證明佢啲乜嘢。佢嘅工作就係最好嘅證明，證明佢能夠勝任呢一啲嘅公職，佢唔需要再做咩測試。冇。但係佢一開始嘅時候，佢被問到佢有冇做過啲測試，佢話有啊，我每日都做緊。咁你覺得哪一個才是真的？我覺得他是不小心爆了他真的有做這些測試。而另一邊廂，美國媒體就披露民主黨的金主和相關的群組裡面，近日就出現了一份主張支持他們的副總統何錦麗取代拜登出戰今屆的總統選舉的文件，而且也都在討論何錦麗去取代拜登參選嗰、那個嘅叫做可能性啦。不過啲人亦都話啦，唔會嘅，佢應該都只係會做繼續做拜登嘅副手嘅啫，攞嚟吸下啲女人票啊，攞嚟吸下啲非白人票啊咁樣嘅嘢嘅啫。OK， 咁所以咧基本上大家都知道佢冇乜可能會取代拜登噶啦，因為輸緊。基本上啲分即係外國嗰班嗰啲友嘅分析同我嘅分析都差不多 ，OK。咁跟住去到呢個係7月7日嘅報導，去到7月9日嘅時候咧，咁有好多唔同嘅報導啊、剩啊等等嘅嘢啦。而喺美國嗰邊咧，亦都喺度瘋狂地討論緊啊拜登佢嘅身體健康狀況嘅。然之後喺呢個報導出咗嚟之後，啲人再挖翻第一場拜登參與嘅總統大選辯論嘅表現出嚟。就令人哋覺得咧，喂，佢好似真係腦退化喎，咁樣搞唔掂當喎，咁樣，因為有呢一個咁熱烈嘅討論，所以白宮嘅發言人都要開聲出嚟，要辟謠。白宮嘅發言人尚皮埃爾，咁佢喺7月8日回應傳媒，咁當然佢7月8日即係等於我哋今日7月9日啦。他回應傳媒的時候，他就沒有交代到那個專家到訪白宮的目的和內容，他只是說拜登是沒有接受到帕金遜的治療。那即其實他是沒有醫拜登還是拜登沒有得醫呢？這件事都挺嚴重的。他亦都說拜登是沒有吃過任何有帕金遜那些的藥物，更加話啦，醫生咧就指啊拜登咧就唔需要做呢啲嘅認知行為嘅叫做測試啊咁樣。佢就話拜登喺做總統嘅期間，淨係3次咧就同一位體檢同埋相關嘅神經科醫生咧係見過面嘅啫，咁樣咁啊，大家唔需要擔心咁，咁佢係得嘅咁樣啦。咁但係，點解嗰個嘅帕金遜同埋腦退化嘅專家就喺1年之內最少有8次嚟到白宮咧？差唔多係1個月1次或者1個零月1次咁嘅頻密程度咧？咁佢係為咗邊一個而去咧？係咪你講唔過任何嘅人嘅喎？你交代唔到嘅話，咁結果咧佢都係冇交代嘅。那個嘅白宮嘅發言人尚皮爾埃，佢就拒絕交代呢一個嘅卡納爾到訪原因。至於
佢就話阿拜登曾經三度體檢同埋見一啲相關嘅叫做神經科嘅醫生嘅時候咧，佢亦都係拒絕披露醫生嘅名。佢就話啦，因為國家安全嘅原因，咁一定要去叫做保密嘅咁樣，去到咁安全啊！咁我覺得嗰個病況都應該唔係咁輕個噃，係咪先？咁啊，佢要總之保障翻啦嚇。咁啊，對於上皮爾埃嘅回應咧，咁好多記者都係非常之不滿嘅，亦都批評白宮呢一啲嘅回應，不如唔好回應呢一啲嘅回應。根本只是會令到這件事件是惡化，是惡化的而已。那你都沒辦法的了，因為呢現在眾人都在關注拜登，其實說真的他都是剩下那幾個預任期而已，但幾個預任期裡面如果是有個癡呆的去繼續做總統的話呢，你真的不得之了的，不是說笑。更甚者是啲乜嘢咧？佢唔單止係有機會淨係做嗰幾個月啊！如果佢一個唔覺真係贏埋做多幾年嘅話咧，咁你話啦，啲記者其實佢哋自己都擔憂噶，佢哋自己都驚啊！唔係講笑，點搞啊？呢條友係咁嘅情況底下，係咪？佢哋自己都驚噶嚇，咁啊，所以咧，其實佢哋係要好好地去交代翻呢件事件嘅。當然啦，你話拜登冇事咧，我相信有眼嘅人、有腦嘅人都唔會相信噶啦。咁佢嗰啲表現係咩表現嚟噶？係咪好明顯係腦退化嘅表現？好明顯係帕金遜嘅表現。咁但係佢唔承認就只能夠唔承認，但唔能夠話冇啲咁嘅事咯，係咪？而家既然咁多人都叫阿拜登去做一啲認知能力嘅測試，咁點解唔俾阿拜登公開去做呢啲測試咧？你既然認為拜登係完全冇事嘅，咁你要堵住油油中口，咁點解唔俾佢？喂，咁你測一測啦，公開測，公開做，擺幾個專家喺度咁樣，你咪可以塞住油油中口咯，啱唔啱？白宮嘅另一個發言人貝茲，咁佢亦都話啦，沃爾特里德佢哋嘅叫做。且佢係咁樣分嘅，原頭先個報章錯嘅。OK， 喺沃爾特里德國家軍事醫學中心嘅各類專家，佢話啦，佢咧就會係負責為到白宮嘅工作所有嘅人咧就提供醫療嘅。呢個貝茲亦都話啦，咁啊，拜登喺任總統嘅任期期間咧，除咗年度體檢之外咧，係冇接受過精神科醫生嘅檢查嘅。咦？但係頭先。你前一個發言人先至話，哦，佢係有接受過即係精神科醫生嘅會面啦嚇，咁但係係咯，但係佢亦都話同體檢相關嘅神經科醫生係有會面有做過嘢嘅喎，咁呢度又話冇，佢冇，你哋夾好啲口供先走出嚟得唔得啊？係咪？你哋都冇夾口供嘅，喂大佬冇誠意咯，但係見到其實佢哋係好緊張。咁點解對呢件事咁緊張，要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咧？好明顯，咪就係賴咗嘢咯，拜登賴咗嘢咯，係咪？咁啊，拜登咧就喺佢哋嘅時間7月8號，即係我哋大約7月9號嘅時候，佢公開接受訪問嘅時候，咁啊，亦都係俾人哋質疑啦嚇。又話今年曾經係進行涉及到神經嘅體檢，佢話記錄已經係公開咗啦。但係你嗰兩個發言人話冇啲咁嘅事喎，佢就話我進行咗㗎啦。咁喺邊度進行？結果係點咧？佢話記錄公開咗，但係佢冇講個結果。咁記者就即刻問佢：咁你有冇接受過帕金遜症同埋腦退化嘅檢查咧？咁啊，佢就話啦，你可以叫做睇翻我嘅工作㗎咁樣，唔係喎，你如果係即係有事嘅話，你講喎，
因為有事的話，你講完咧，大家都會接受到你在論壇辯論的表現嘅噃咁樣。跟住佢一笑置之，極度尷尬嘅樣。佢話啦：，其實嗰晚我表現咧，我都覺得差啦。嗰晚個感覺好差。佢話佢曾經以為咧，佢自己係感染新冠肺炎嘅，所以咧就表現好差啦。感染新冠你都唔會去到，你就算老母啊，佢老母啊。都唔會係去到直頭係斷電咁樣噶嘛，講講下嘢，停咗唔知講啲咩，即係你唔會噶嘛，係咪先？即係大家可能中過呢一個新冠，可能會有少少腦霧嘅情況，我都有試過，諗即係突然之間可能係話，哎呀死啦！阿邊個咧？諗唔起佢個名，諗起佢個樣，突然之間想唔起佢個名，但係你唔會講唔到嘢噶嘛。喂，大佬，你直頭講唔到嘢，你唔好賴呢一個新冠啦，好唔好啊？同埋而家嘅新冠弱咗好多噶啦，各方面嘅都弱咗噶啦，你唔好扮曬蟹啦，係嘛？咁冇嘅，阿拜生就應該都真係冇噶啦，玩完噶啦，腦退化得好嚴重啦。只不過唔擁佢出嚟，佢哋唔知擁邊個出嚟咁解嘅啫。咁啊，唔知大家點睇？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話俾明傑聽，你點睇單嘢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喺影片完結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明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揀個全部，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我哋下集再見，多謝大家，拜拜。